西藏嘅第6日，翻返嚟拉薩，而家去揾嘢食。喂，我哋團友，我哋去邊度揾嘢食啊？麻辣火鍋，喂，唔得喎！喂，仲有咩意見？啊，仲有咩意見？食乜嘢？食咩唔睇？食咩啊？跟大隊啊！跟大隊。喂，清清地搞掂。清清地搞掂。哦，清清地啊，你咧？冇嘢啊嘛？冇意見。啊，點啊？得？有啊，高山食啊！哦嚇，佢冇乜嘢食啊？好，我哋睇下行去揾食啊！啊！阿俊，我都記住所有拉住嘅主意嗰個。喂，點啊，領導？係咪去嗰間陽光？係咪去嗰間陽光啊？你知？陽光酒家。係啊，我哋嗰啲。啊，你知道？口味啊！哦。口味又有去食。好啊，係啊，啱啱口味啊，張生。係冇所謂。冇所謂。我哋跟大隊。跟大隊。唔啱口味喎，唔啱口味喎，繼續行咯。繼續喎。哦，唔啱，我哋繼續向前行。繼續向前行。有咩好食？又去揾嘢食，又去揾嘢食。係，繼續揾嘢食。唉，我哋終於揾到呢間同福樓。唉，入去啦，終於揾到呢間。一齊入去啦。好，入先。唉，終於揾到呢間。阿文哥，啱唔啱啊？啱。係，行咗好多間㗎，終於揾下呢間啦，係冇？一齊入去咧。個名啊，好似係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好，一齊入去啦。好，我哋而家由阿 Steven 呢帶領我哋嚟呢度食呢間。喂，坐低啲，坐低啲。兩個。趁冷出嚟啦，最緊要就係。哦，再加啦，趁啦，加2個位過嚟啦。喂，老媽去坐度。好，唔該。哦，由我哋阿蘇領導同阿周公子同我哋點餸啊！好。阿蘇，呢個唔得啊！周公子，將我應該搭埋上叫佢拎走啦，因為我哋仲要咩？係啊，叫佢拎走我。好，一看一看，看兩杯，怎麼看？你冇杯喎，你叫我攞杯喎。呢個什麼杯啊？青果啤酒。青島啊？青島。李先生。點啊？你睇下你嗰個哥哥仔，佢點咗咩餸啊？點咗井啊？嚇？